喂，阿占你喺度做咩啊？我隻狗咧，等陣間會參加狗比賽啊，所以我同佢打氣。咁佢識唔識得啊？擔泥啊、擔鞋啊，同埋擔泥咧？呢啲佢唔識，不過佢識得扮 Q 啦、扮嗲啦，同埋懶有型噶。哦，咁啊，你知唔知今集阿笨同阿占咧識得買手信俾主人啊？你隻狗識唔識啊？佢又唔識買手信，不過佢識得送嘢俾人咯。送咩啊？送今集嘅阿笨與阿占啊？點送啊？咁送咯，嗱，送水壩自由行。係今日公澤先生帶住阿笨佢哋行水壩。我哋終於嚟到噶啦，你睇下個水壩好靚啊，好。今日我既然帶你哋嚟參觀水壩咧，你就不如買呢一度好出名嘅甜包俾我做手信啦，好嘛？啊？你都唔認我嘅，唔緊要啦，出發！今次阿笨買手信嘅行程一啲都唔簡單嘅，佢哋行過一條橋之後咧，就要自己買飛去搭纜車啦。嗱，就係呢架啦。搭完纜車之後咧，仲要搭船去到對面岸，再行一段路去到土產街，先買到甜包俾公澤先生嘅。哇！今日嘅行程咁緊湊，阿笨都馬上出馬啦。係啊，係咯。不過行行下，阿笨似乎有啲嘢係唔做唔得咁啊。其實係因為阿笨知道今日要行咁多路咧，所以覺得出發之前係要搵啲嘢食嚟補充下體力嘅。打攪晒你。好味啊！阿笨佢咁可愛，咁多人中意，絕對唔介意啊！請佢食嘢啊！啲人俾你食啊！好味好香喎！俾翻我。話咁快，終於食飽啦！喺呢一度。喺呢一度。多謝晒，多謝，我哋要走啦。走啦！拜拜。我都冇粉食。食飽飽之後，佢哋就朝住纜車方向咧進發啦。哇！估唔到佢哋咁快識嚟到纜車站喎，睇嚟呢一趟嘅行程唔會太難到佢哋啫。唔好咁快放心住啊！其實呢度咧係冇人買車飛嘅，只係得一部自動售票機啫。哎呀，咁點樣買噶？我跳，借個背脊嚟啊！你唔好喐，哎呀！唔得，你咁重。哈哈！哎呀，等我買飛先。阿笨再發揮佢爬樹嘅本領，爬上售票機度入錢啊！不過隨即而嚟嘅，佢又要面對另外一個考驗啦。點解入極都入唔到嘅？你快啲啦！你扯到我好痛啊，大佬！你真係麻煩啦！再試下先。哎呀，搞掂！阿笨終於入到錢買車飛啦，不過啦，點解唔喐嘅？因為佢仲未揀要幾多張車飛啊。其實阿笨淨係帶阿占嚟搭纜車啊，所以佢淨係揀一張小龍飛就得噶啦。點解仲未喐嘅？唔通食咗錢？呢個？哎呀，阿笨最後都係撳錯掣啊，買多咗2張車飛添啊！不過佢哋最後都搭到纜車，都算佢哋過關啦。
搵個窗口位先啊，好唔好啊？啊，喂，我爬唔到上嚟喎，我有飛嘅喎，你幫幫手啦，唔好扯啊！纜車終於開啦，阿笨第一時間就係欣賞窗外面嘅風景啦。哇，正啊！哈哈。而接住落嚟就係阿笨嘅即場表演啊！先生，先生，唔該，要做咩？做得乜嘅？阿笨嘅表演太精彩啦，連第二架纜車嘅乘客都睇到哇哇聲啊！不過喺纜車度表演始終有危險嘅，屋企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啊！而服務姐姐最後都忍唔住叫阿笨呢，乖乖地坐翻低啦。翻埋位。欣賞完阿笨嘅表演之後，纜車亦都到站啦。搭完纜車，阿笨同阿尖佢哋跟住就要搭船過對面岸啦。今次嘅行程咁奔波啊，好彩佢哋冇暈車浪啫。喂，但係會唔會暈船浪㗎？嗱，跟住咧，阿笨就會搭船噶啦，到時你睇下就知噶啦。不過首先咧就係買船飛。我冇錢，唔好望我。唔該你。啊哈，我都唔會望你嘅。唔該你啊！今次佢買船飛都好熟手，唔似得頭先買車飛咁拿手唔成勢啊！唔該。一張。話咁快船到咯，唔知阿笨同阿尖上船之前有冇帶暈浪丸呢？Thank you 你。拜拜。呢層你又唔使擔心嘅，你睇阿笨佢哋搭船嗰陣幾咁生猛，一早已經坐定定等船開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你話個地下都幾靚嘅。咦？阿笨做咩欣賞緊風景嘅時候突然間行開呢？佢去邊呢？唔該。可唔可以俾我揸啊？我揸得盡一個你睇下。我係船長。做咩有隻猩猩喺度噶？出翻去玩好嘛？唔該。即係咩？都幾噶我。因為船長唔俾阿笨揸船，所以隻船最後都有驚無險上到岸啦。落咗船之後，佢哋只要向右行一段路咧，就可以去到土產街度買手信啦。不過隨時都有意想不到嘅事發生啊！海怪啊！你話係咪咧？一嚟到土產街，阿尖就發晒狂咁，哇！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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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喎！唔通佢已經偵察到買手信嘅位置？錯晒，佢偵察到係串燒店嘅位置咋。好香喎！你成日掛住食，我覺得爸爸會中意食串燒多啲噶，我哋不如買呢啲做手信咯。唔啊！爸爸話要買甜包啊，走啦！俾我聞多陣先啦，我識呢個老闆娘有節噶喂。走啊！唔是但咯，是但咯，好啦，走啦。最後佢哋終於嚟到買甜包嘅地方啦！唔該，我想要呢個啊！我有錢嘅。你冇我有啊喂。嗱，Thank you。睇清楚有冇找錯錢啊！你同我收訂啦。哇！拿俾你啊，唔好自己食喎。知道咯。借你個背囊嚟用啦。而阿笨就將呢一盒要攀山涉水先買到嘅甜包，好細心咁放咗落阿尖個背囊嗰度啊！放好咯。
今次為咗一盒甜包，又搭車又搭船，又行咗咁多路，不過一啲都難唔到阿笨同阿尖啊！之但係好戲在後頭。誒，點解會咁嘅？弊家伙啦，回程嘅船走咗啦，阿笨阿尖點算啊？唉，只狗啊雖然買到手信，但係唔識搭船翻屋企喎。哎呀，佢哋怕水㗎。咁啊，一係買水泡即刻游水咯。怕水咯都話。咁啊 call 飛人服務隊用直升機啦。畏高啊！咁點啊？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。哎，我諗咗方法，令到佢哋脫離險境㗎啦。廣告之後翻嚟話俾你知啦。廣告。哦。廣告翻嚟咯喎！你諗到咩方法幫阿笨同阿尖啊？呢個方法厲害啦，就係飛去日本安撫佢哋。安撫佢哋？點安撫啊？嗱，如果佢肚餓嘅話咧，就餵嘢俾佢食。哦，如果佢